神父帶我哋做一個祈禱先。我哋唔係嚟到明愛餐廳，嚟到愛火餐廳㗎嘛嚇。我哋呼求聖神一臨在我哋心中，燃起我哋嘅愛火。聖神請你降臨。有咁嘅機會啦，可以同大家分享。啱啱係我嘅信仰嘅歷程嘅10週年啦，所以咁好感動。或者嚟到 Beyond Coffee 啦，我覺得一定要飲咖啡嘅。咁我上次有參加你哋嘅 Sensory 啦，咁我今次咧就會有2杯手沖嘅咖啡，係啦，咁都會對應翻我自己信仰路上嘅一啲情感啊，或者嗰個。有啲乜嘢係要睇開一啲啦？咁其實我覺得每一日喺生活入面都好多嘢可以即係受到刺激嘅。咁但係我覺得forgiveness 同埋有愛就可以解決到件事咯。我哋喺呢度舉行呢個聚會非常之有意思。直至 Johnson 佢個分享咧，都係一個顯示嘅天主嘅愛，往往超過人嘅經驗人嘅睇法。點樣能夠將自己個人嘅計劃配合翻天主嘅對你嘅計劃，咁好美麗，咁能夠真係 beyond 咁我哋再次多謝 Johnson，thank you。